你相信啫。咁我哋點信咧？就係你要相信聖經入邊嘅應許，上帝所答應你嘅嘢係事實，所以你咪睇到，你相信，你嘅嗰後咧就睇到你所信嘅，會真係成為事實。其實已經係事實，只不過我哋未經歷到嘅啫。但係喺度講咧，信心就係你所盼望嘅事情嘅實底嚟嘅，其實已經喺嗰度啊，就係因為你盼望睇到，你有個信心，你一定會睇到。仲有咧係未見之事嘅確據，係你未睇到嘅，你未睇到你醫治啦，你未睇到你嘅改變嘅，你未睇到你有咩，但係咧係一個確據嚟嘅，確據係咩咧？就係一種嘅證據。呢個證據咧就 assurance 就係一個人保證俾你知講，你會有攞到㗎。咁我你買一樣嘢嘅時候，你落咗訂金啦，佢俾你一張紙啫喎，一張紙你信佢啊？就係嗰張紙就係一種嘅憑據嚟嘅，有佢公司嘅名嘅，有數有幾多錢嘅寫喺嗰度，有冚下印啊簽下名嘅，係一張紙啫。但係嗰張紙咧，卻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就係憑據，啱嘛？我哋今日買嘢都知道啦，有收條有牙甩啦你買一層樓咧，你點證明係你嘅咧？錢就俾咗啦，就一張紙咧，有政府嘅冚印，有你嘅名，有一冚印啦，一個文件喺嗰度啫。嗰個文件就係一種嘅憑據嚟嘅，就證明我係你嘅。信心就係咁樣樣，就信嗰張紙，嗰張紙係一種代表，但係嗰張紙就係一個確據嚟嘅。今日我哋信唔信上帝嘅人咧，真係一樣嘅。我哋信神，我哋係相信神會醫治我哋，係因為耶穌基督喺十字架為我哋釘㗎。釘嘅時候佢受咗鞭傷，佢為我哋死，為我哋復活咗。今日我哋相信上帝會賜福我哋，會幫助我哋，係因為聖經入邊咧好多確據同我哋講咗，係神嘅説話同我哋講咗。所以亞伯拉罕佢哋就係相信上帝應許嘅嘢，係上帝同佢講，我會俾你一個仔。等咗幾十年、25年之後，都係相信，最尾咧25年先實現，先有一個仔。但係遲早都會實現，係你要信。你信到底嘅時候，你一日一定會見到你所信嘅嘢成為一個信心，一個事實。所以我哋描述呢個信心嘅時候咧，聖經講咧，我讀幾個唔同嘅經文版本俾你聽下。喺英文咧，就係頭先我哋讀嘅經文咧，信心就係所望之事嘅實底。喺英文另外一個咧 ，Now faith is well-grounded assurance of that for which we hope， 就係講係一個咧打好根基㗎啦。我哋所盼望睇到嘅嘢咧，信心就係打好根基啦，打好啦，而家我起樓啦。信心就係咁樣啦，我打好根基啦，我係等住嗰件事發生啫，等住上帝俾我對咗應許嘅啫，打好根基先。你冇信心咧，你就係冇打好根基，上帝俾你一層樓咧，樓爛啊，因為你冇根基。Well-grounded assurance and a conviction of the reality of things which we do not see， 係一種係真實嘅嘢 ，the reality 一個事情嘅真實係你哋見到啫。OK， 今日咧好多人咧上法庭講證據係咩咧？相或者係錄音帶、錄影帶都可以做憑據係咪啊？就係嗰啲人嘅見證，或者某某人上台講係啊，當晚夜我雙眼睇到佢係佢搶㗎。做證據啦嚇，呢啲人證人啊，呢啲證人要查呢個人信唔信得過？呢個人啊，信耶穌嘅喎，做牧師嘅喎，佢咩講大話或者冇利益啊，講咩大話害人咧？佢一定講嘅係真嘅啦嚇。呢啲 condition 啦，就係呢啲人嘅證據咧，成為一種嘅 conviction 嘅說服力咧，俾你相信你未見到嘅嘢咧。雖然我冇見到係被偷嘅，但係靠過呢啲人講咧，大家都相信應該你偷嘅心咯，你坐監，係咪咁樣啊？今日？今日都係咁樣審㗎啦嚇。同樣嘅信心係點樣嚟咧？就係因為你相信好多嘅證據，好多見證人圍住我哋講跑啊，唔好放棄啊，因為我哋都經歷過啦，神係真㗎。就係咁多見證人喺我哋四周嘅，同我哋講信心咧，就係你雖然未見到咧，你繼續跑落去，你就會見到咁多證據啦，一定得㗎啦。點咧？所以信心就係咁樣，仲有其他嘅描述，其他嘅聖經嘅翻譯咧就係 Now faith is the certainty of things hoped for, the putting to proof of things not seen。呢個另外一個版本係你講，我哋就係我哋嘅地溪嚟嘅，信心咧就係你未睇到嘅嘢，你盼望睇到嘅嘢咧嘅地溪嚟嘅，你嗰個地溪咧就可以去見嘅啦，見到你有睇嘅嘢啦。OK，
另外一個咧就係 Now faith is the persuasion of things that are in hope, and if we were in act, and it is the manifestation of things not seen。呢個係最利亞文嘅翻譯嚇。信心就係咩咧？就係一種個說服啊 ，persuasion of things that we are hope for。你好盼望睇到一樣嘢，你點樣相信繼續嘅盼望落去咧？就係你有信心。呢個信心就啱你講得㗎啦，得㗎啦，你相信啦，信啦，得㗎啦，一定得㗎啦。就係因為呢樣嘢啱你同你講得㗎啦，得啦，你就係呢個叫做信心咯。得㗎啦，得啦，你就繼續盼望啦，一定得。你一定還我錢啦，一定還我錢嘅，一定還我錢嘅，因為你相信佢還你錢嘛，你要繼續等咯，繼續等咯，就係咁咯，即係叫信心。信心就係咩？你自己同你嘅心講得嘅，我一定得嘅，我一定得嘅。你得唔得啊？阿老得唔得啊？得唔得啊？得啊！我好長命啊！我好長命啊！我好長命啊！我神好長命啊！你咁樣信咧，呢個叫信心。信心係咩？欠你自己。我死緊啦！我死緊啦！我唔掂啦！我唔掂啦！我肥㗎啦！呢個都係信心，呢個都係信心，呢個信心係唔掂嘅信心。其實你仲未唔掂㗎嘛？你已經講自己唔掂啊，所以真係唔掂啦。冇人愛我，冇人愛我咯。我搞越嚟越老啊！有冇錢？又有老，邊個愛我咧？你咁講咧，真係冇人愛你啦。因為呢個都係信心嚟嘅。你有冇講俾自己聽嘅嘢 ？The persuasion of things that you hope for。你好盼望乜嘢咧？你一定要鼓勵自己，我要睇到呢樣嘢，我要睇到呢樣嘢，我要睇到呢樣嘢。呢個就叫信心。仲有咧，另外一種嘅描述 ，OK 啊、who quicken 唔係我哋睇另外一個經節嚇，喺羅馬書第4章，我哋睇下點樣描述呢個信心。信心係乜嘢嚟嘅？羅馬書第4章17節。第4章17節。羅馬書第4章17節。213啱啊！OK， 我哋睇到啦，213第4章17節，我哋到1、2、3。亞伯拉罕所信的是那叫死人復活、使無變為有的神。他在主面前作我們世人的父。而經上所記，我已經立你為多國的父。咁繼續落去18節讀到22節，都係講到佢點樣成為一個信心嘅父親。西拉嘅生兒咧，生育咧都已經斷㗎啦，但係信心冇軟弱，繼續仰望神嘅應許，冇因為不信心中起疑惑，反倒因信心心裏得堅固，將榮耀歸俾神。我哋睇到好多係咁樣，所以咧佢嘅名就亞伯蘭。改到亞伯拉罕咩意思咧？就係、是、多國的父。咁佢嘅老婆啊叫做沙拉，叫做沙拉啦，嗰啲係沙奶係咪？沙奶嚇叫做沙拉，就係、是、多國之母咁樣嚇，就係、是、兩個老嘢咧已經老咗啦，唔生得啦咁樣，但係咧自己鼓勵自己啦，多國嘅阿爸，多國嘅阿爸，多國之父，亞伯拉罕嘅意思係咁啊！好多仔女阿爸咁啊！兩個咧係行仔行到黐線係咪啊？因為講嚟講去，叫佢老公叫多過佢嘅阿爸，佢叫佢咧多過佢阿媽咁啊！兩個都一個仔都冇，但係就係咁樣稱。唔好玩呢樣遊戲啦，玩咗幾十年都攰㗎啦。唔係啊，繼續話盼望神啊，神講㗎嘛。佢又冇幾時尾，咪繼續信到底咯。我仲有生存一日，繼續信啦。之後咧生到等佢老婆咧都已經90歲啦，都冇得生㗎啦，斷晒經啦。多過阿媽你好嘛，食嘢喎，多過阿爸你叫我啊，咁我繼續咁樣講呢個遊戲又玩咗25年啦，會唔攰啊？仲大你得埋之後啊，大家繼續信，冇因為不信，反而好堅定。再講未死嗰日，仲計都會俾嘅咁樣嚇，真係佢老婆已經冇得生嘅，但係上帝都俾佢有得生。老公生住，真係好嘢喎，仲得啊，真係。哇！上帝做奇事就係咁樣，有時咧你人已經冇晒盼望，只有上帝先做得到嘅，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信心，信心就係繼續嘅信，繼
繼續嘅信落去，彼此嘅稱呼，你盼望一樣嘢，只要我未死，我繼續盼望，繼續等落去，繼續等自己睇到，你就會睇到。信心就係咁樣，你好盼望，你真係好盼望，你真係想我。